第三種嘅接觸式療愈，我哋話要懶人，就係或者放啲凍嘅嘢落去。哎呀，凍水咯。咁就一般有啲咩嘢嘅症狀可以出？最常見嘅就着高踭鞋扭親、做運動拉親、肌肉撕裂或者關節炎等等嗰啲咯。總之係一個發緊熱嘅狀態。係呢個案例係特別少少，我哋要澄清下嘅，但係真係好有效。嗰位嘅受傷人士咧，其實就係椎間盤突出，我哋處理唔到嗰個突出嘅情況，但係發炎我哋得。事源就係佢發炎，睇完物理治療，咁啊因為物理治療嘅消炎嘅方法未必係即時好大力嘅消炎啦，佢嗰晚仲好辛苦，上床嘅時間用幾分鐘先趴得低。物理治療師話係椎間盤突出嘅炎症狀況咧，我哋就夠膽去做啦，然後就擺個撥落去做一個懶人，15分鐘自動轉身冇問題。瞓醒佢話翻俾我哋聽冇問題，正常起身，只不過一督到咁就痛啦。但係嗰個叫做腫脹期啦，已經就唔係發炎期，就唔係發炎期啦。但係起碼佢行動自如先。經常都會有好多唔同症狀有機會出現。係啊，所以有陣時就話有個缽喺屋企可以即時舒緩可以同屋企人做喎。係啊，冇錯。OK，你講咗一種係非接觸性，非接觸性下次同我哋講非接觸性。冇問題，呢個好多人都做。好。